各位朋友，大家好，歡迎大家收睇營先系統網上研討會。上一次我哋教咗大家喺營先系統裏面嘅通知功能佢裏邊嗰個操作啦。咁如果大家想重溫翻嘅話咧，咁可以隨時去翻我哋網上研討會嘅網站主頁裏邊重溫翻各期嘅內容嘅。咁喺今集咧，咁我會教大家點樣喺我哋營先系統當中咧去操作或者去介紹我哋個短信套餐啊。咁短信套餐咧，咁係屬於我哋營先系統裏邊嘅一項收費服務嚟嘅。咁大家需要嘅話咧，咁你需要首先係去購買咗呢一項服務，咁跟住就會幫我哋開通呢個服務啦。咁短信套餐咧嘅作用咧，係可以俾大家根據翻我哋系統單據裏邊嘅狀態做一個調節，去設置通知嘅服務嘅。咁可以透過手機短信發出通知啦，即係例子話，可能你可以係設置一啲銷售訂單或者送貨單裏邊咧，咁佢預設咗一啲嘅模板啦，即係短信嘅模板啦。咁當你啲單據去到嗰個狀態之下咧，咁佢就會自動系統就會觸發出個短信俾你指定嘅接收人嘅㗎啦，通過手機短信。咁首先咧，我會介紹一下我哋呢一項服務嘅收費嘅。係啦，咁我哋所有呢啲收費嘅服務咧，咁其實都可以自己登入去營先系統裏邊啦，可以去到睇到相關嘅資料，咁同埋可以喺嗰度作出購買。咁做法咧，首先我哋都係登入到營先系統裏邊啦，即係大家依家見到個頁面啦。咁然後喺右上角按系統管理，咁跟住咧，我哋去到左手邊嘅 menu bar 嗰度，打開模塊管理。咁呢度有個叫 Apps 應用管理嘅地方，我哋點擊入去。咁所有我哋嘅無論免費又好啦，或者收費又好啦，所有嘅功能服務咁我哋都好似一個功能咧，一個 Apps 咁樣咧，擺咗喺呢一度，俾用戶咧各位用自己去安裝啦，同埋購買嘅。咁今次介紹嘅短信套餐咧，咁其實你拉到落最底咧，就會見到㗎啦。所以係呢一個已經賣咗，所以我要用另一個帳號俾大家睇。咁同樣啦，去翻頭先個 Apps 應用管理個地方，切入去。咁拉到落底咧，就會見到一個叫配套類短信服務㗎啦。咁呢度咧分別咧，我哋會見到我哋預設咗有4個唔同嘅套餐啦。其實呢啲套餐咧，全部我哋都係會採取一個月費嘅形式嘅。咁可以切入去睇啲 details。呢個就係一個 SMS 嘅短信服務月費計劃嘅。咁個收費個做法咧，就係會根據咧，即係好似我哋依家啲手機即係話費套餐咁樣咧，就係我哋會收取一個基本月費，咁而根據翻咧，你俾咗客用俾咗呢個月費之後咧，就會根據翻咧你當月咧，即係每一個月咧實際發出嘅短信去計費嘅。呢個係最低消費嚟嘅，換言之，即係話例如我揀選咗呢個225蚊嘅套餐一個月啦，呢個係一個最低嘅消費嚟嘅，咁然之後咧就會根據翻咧你當月咧去發出套餐嘅條數，即係發咗幾多條，而根據翻佢嘅短信嘅發送嘅唔同地區啦，咁佢會計算你當月嘅使費，如果超出咗呢225蚊咧，咁就會再加翻上去啦。咁如果唔夠咧，即係就算你發嘅短信唔夠咧，咁我哋呢度咧都會收取你最低嘅月費。換言之咧，就算你當月咁，可能你當月冇發短信咧，咁都會需要俾呢一個月費嘅。咁有4個唔同嘅月費套餐啦。你揀選之後咧，就可以喺呢一度咧，即係有4個唔同嘅套餐啦。你揀選咗之後咧，就可以咧，即係揀你嗰個套餐，然後撳購買啦。
係啦，你見撳咗購買之後咧，咁佢就會落咗去下面呢一個購物車呢個位置嘅。咁跟住咧，你確定咧就可以喺度結帳呢一度啦，就進入嗰、個、付款嗰個流程㗎啦。咁我哋付款嗰個流程咧，咁都可以即係 support 你喺 online payment 啊，即係用 PayPal 嘅形式啦，或者 offline payment 嘅。咁呢個我哋就要去收取到你嗰、個、申請啦，咁同埋嗰個付費啦，咁我哋就會開通呢一項服務㗎啦。係啦，咁開通咗呢項服務之後咧，咁我換翻另一個帳號先啦。呢個因為呢個已經係開通咗㗎啦。咁我切換翻呢一個帳號先。咁呢個咧就係、我開通咗呢項服務之後咧，咁我哋咧就可以咧同樣啦，去翻系統管理裏邊啦，打開呢個輔助設置。咁你見到呢度咧就會開通嘅一個叫短信，喺輔助設置裏邊咧有個叫做短信管理嘅。咁然之後再打開 click 入去短信費用清單呢個位置。咁呢度咧就會見到咧，我揀選嗰個服務套餐啦，每個月嘅月費啦，裏邊嗰個合同啦，佢開通嘅時間啦。咁呢個最主要就係睇翻自己嗰個套餐服務嘅計劃啦。係啦，咁跟住咧，我就會用示範俾大家睇點樣去操作嘅一個短信套餐。咁同樣喺呢個左手邊 menu bar 系統管理嘅左手邊 menu bar 呢一度咧，打開輔助都係高級設置呢個位置。咁裏邊咧見到一個叫通知功能嘅。咁如果上一期我哋都有講解到呢個通知功能啦。咁之前講過上一期講嘅咧通知功能咧，就係、可以通過系統裏邊嘅信息啦，系統嘅內部信息啦，咁同埋可以通過 email 去做一啲嘅通知啦。咁今次呢個咧就係針對翻喺短信裏邊嘅通知。係啦，咁依家我哋咧就係、設置咗咧喺一啲唔同單據裏邊嘅功能咧，去設置呢個觸發條件嘅。咁我哋可以喺呢個單據功能通知呢個位置企入去。咁你見到咧上邊呢度咧有兩個 tab 啦，暫時我哋就分別有訂單管理裏邊嘅銷售訂單啦，同埋送貨單啦。咁同埋倉庫管理嘅一個低庫存通知啦。咁我用一個比較常用嘅例子去做例子啦。喺訂單管理裏邊咧嘅送貨單，咁你見到咧呢度分別就有內部資訊啦，即係頭先講嘅系統內部信息啦。郵箱就係電郵啦。咁呢個咧都係要另外一個通知服務嘅開通。咁我哋今次呢度講嘅咧就係短信通知啦。咁所以咧就係話，如果當我啲送貨單新開送貨單嘅時候咧，我想通知，即係如果當我收貨客人訂單，當我開咗張送貨單準備出貨嘅時候，我想喺呢一度做一個設置去通知我嘅客戶咧，咁我就可以根據呢一個做法去操作咯。咁首先第一咧，我就剔單呢個短信先啦，喺送貨單呢一個位置。然之後下邊咧，你會見到一個模板嘅，係啦。咁我哋 click 入去。咁其實呢個模板嘅意思咧，就係即係顧名思義，就係可以俾你去預設嗰個短信嘅內容啦。簡單嚟講就係。係啦。咁首先我哋俾個模板嘅名稱佢啦，呢個就我自己定義嘅啫。例如我叫做送貨通知啦。係啦，咁然之後咧喺呢度收件人呢一度咧，咁其實咧你就可以 call 佢，即係嗰啲單據裏邊系統裏邊嘅數據源啊。嗱，咁你見到客戶資料，咁手機短信，咁我當然係客戶嘅手機號碼啦。你揀咗之後咧，即係話你每一張單咧，佢就會自動抽取嗰張單裏邊嗰個收件人客戶資料嗰個 mobile number 㗎啦。咁下邊嘅模板內容啦，咁留意呢個 remark 啦，如果收件人係大陸嘅手機號碼咧，咁就要根據佢呢一個規則嘅。
咁留意每一條短信咧，佢就會限制住70個字元嘅，即係70個字元嘅意思包括空格啦、符號啦，咁佢都係會計一個字元嘅。咁如果話超出咗70個以外嘅咧，咁佢就會計2條信息嘅，即係佢都可以俾你發送啦，當然係啦，佢都可以1條過咁樣發送啦，不過佢計咧就會計算2條信息嘅。例如係咁啦，咁你預設咗呢個模板，呢度裏邊嘅內容就你自己用戶定義嘅啫。咁跟住預設咗之後就可以按保存啦。咁之後咧，我做咗呢個設置嘅意思咧，個作用咧就係話，當我日後咧所有新開嘅送貨單啊，當我新開嘅送貨單嘅時候咧，咁當一新開咗個送貨單咧，系統咧就會觸發咗咧，佢自動會幫你出一個手機短信，即係以下呢一個模板嘅內容啦，去俾你指定嗰個收件人㗎啦。係啦，即係呢度即係每一張送貨單裏邊嘅收件人嗰個手提電話號碼。咁頭先講過啦，咁呢度就有唔同嘅單據嘅狀態啦，可以俾你做呢個預設啦。咁分別另外仲有倉庫管理裏邊嘅一啲低庫存嘅通知啦。咁如果用戶有其他嘅單據嘅要求咧，咁你都可以另外即係同我哋嘅同事聯絡，咁睇下點即係幫你去做咯。咁基本上咧就教大家短信套餐嘅介紹啦，咁同埋佢嗰個設置已經完成啦。咁如果大家有咩唔明嘅地方咧，等陣都可以即場去翻問嘅。咁或者大家日後喺使用嘅過程裏邊咧，如果你遇到一啲唔明嘅地方咧，亦都可以通知我哋同我哋同事聯絡啦。係啦，或者大家亦都可以參加我哋公司定期都會舉辦一啲免費嘅 seminar。咁詳情咧，大家可以去翻我哋網站嘅主頁。喺呢個位置按主頁，跟住撳推廣活動呢個位置啦。呢度咧分別咧就會有我哋DB System 啦嘅一啲免費嘅功能簡介會嘅資料啦，大家可以喺呢一度貼入去。咁呢度就係我哋每個月都會舉辦一啲免費嘅 seminar 啦，咁佢裏邊嘅時間同地點啦，咁你可以喺度做一個簡單嘅登記，填一啲基本嘅資料啦，做一個簡單嘅登記，幫你預留翻個位置。咁另外左手邊就係我哋嘅網絡研討會嘅資料啦，網絡研討會即係好似我而家呢個形式啦，喺網上面同大家講解我哋一啲嘅功能啦。咁同埋你都可以喺呢一度咧，其實佢咧，呢個就係我哋網絡研討會嘅網站啦，另一個。嗱，咁呢度咧分別咧就有一啲嚟緊嘅期數嘅內容啦，咁大家亦都可以喺呢一度做一個註冊，去攞翻個登入密碼啦。咁同埋一啲過去咗嘅網絡研討會咧，你都可以隨時喺呢一度根據每一期咧，去到重溫翻過去嘅內容嘅。咁順道可以介紹一下我哋下一期咧，就會同大家講翻我哋系統裏邊嘅一啲管理報表同埋圖表嘅功能嘅。咁如果各位朋友感興趣嘅，咁可以喺呢一度做翻一個簡單嘅註冊啦，咁佢會 set 翻呢個登入密碼俾大家㗎啦。咁今日嘅網絡研討會咧，咁就大致上講到呢一度啦。咁我哋都會預留翻啲時間。咁如果各位朋友有問題咧，咁都可以喺度即場發問嘅。咁如果各位朋友冇其他暫時嘅有問題的話咧，咁我哋網絡研討今日嘅網絡研討會咧就將於5分鐘後結束。